係，所以吉嘅話咧，好多地方都係咁改嘅。係啊係啊，呢個潮就一嚿 total 嘅，依家近呢一兩年大家都分 up 喎。係啊，呢個趨勢。我哋都係跟隊嘅。誒，咁唔好咁講啦，即係我哋好早已經咁改啦，屌你啊！跟住所以咧，即係好似你完全一個動作，即係好似咁樣跟啦，但係咧高翻啲，跟住之後咧同埋吉嘅話咧，就俾吉對方後龍，或者吉我個 mask 咧上去，因為呢個係其中一個。係啦，卡起對方 overlay 攝落呢度，佢條繩咧會拉高對方個頭嘅，所以就變咗咧，對方嗰下咧想斬都會斬唔出嘅。係呢啲算係啲陰濕招啦，但係非常有效。所以係吉後龍，一係吉上咗 overlay，但係就盡量避免呢啲咯。你玩 rapier 啊或者其他就可以吉下邊嘅，但係長劍唔好。反而你試下，即係除咗啱呢兩個話啦，如果想 counter 咧，吉對方膊頭，即係咧好似有咁嘅斬嚟嘅。你吉落我頭嗰下咧，一陣先卡住咗，係兩邊就係。其他 OK。加速唔使，齋速本身其實佢有好多樓梯嘅，所以咧即係你記得佢接教嗰啲咧，其實唔係太緊要嘅，但係個感覺搞出嚟咧就好啲嘅。佢幫啲本身都有十幾個大師，跟住之後有啲可能係啲其他地方可能啲咩米蘭啊，喺邊度啊，法國啊咁嘅，齋速又好本身我即係我媽嗰邊算係齋速啦，唔係算係激烈嘅。你可以講係齋速，所以打到個 feel 出嚟。盡量唔好低視下，尤其是啱爭啲跟到追啦，依下真係。Last exchange。好識水喉係特登㗎。唔係，走。Match。